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蘇志希啦。咁終於都拍片啦。咁停咗出嚟，嘥咗位。咁今日就拍啲乜嘢啊？跌啦！救命！救命！好啦，跌啦！冇事，冷靜。咁今日咧就係拍我介紹我嘅新嘅鬼口水啦。咁就係呢盒陣呢盒入嘅鬼口水。係咪低咗一低？咁我校一校個鏡頭先。啱啱講咗粗口係咪？咁就係呢盒嘅鬼口水啦。咁都係仲同我換㗎。哎呀，佢咩？佢對焦唔到，對焦到。係咯。呢隻係即係有流失度算係高嘅鬼口水應該算高嘅，即係好快就流成一撇嘢咁啦。咁比我之前嗰兩嚿鬼口水係快好多，咁又好拉啦，拉到個膜出嚟嘅會，咁就唔會咁容易斷。唔係呢個會容易斷嘅，但係佢如果你慢慢拉嘅話，佢會拉咗好長噶咯。咁我就唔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，即係去睇我嘅呢嚿鬼口水點玩呢？咁就留意翻我聽日嘅片啦。咁啦，咁佢又就篤得有啲聲嘅，好大聲都不過都係。但我而家都未知佢會唔會有 bubble 聲。咁我等佢咩啊？等到俾翻有形狀先咯。咁我最近有鼻音，因為我近排就鼻塞嘅係。咁好啦，佢已經平啦。咁我就睇下佢有冇有冇bubble 聲先。咁好啦，開始試下先有冇 bubble 聲。咁佢呢個係自製噶啦，少少啦嚇，少少聲咯。咁真係好拉咯，咁淨得我呢個先有咩bubble聲，就係呢個。哇！佢黐實咗，冇事，淨得呢個有嘅啫。但係有冇事而家？係啊，聽到。係咯，得呢個先有bubble聲。呢個都好拉嘅，不過又唔係拉得好長，因為佢拉得長得滯咧，咁佢就會斷噶啦。咁今日就介紹完呢盒鬼口水啦，咁好啦，拜拜。